新套不二嘅皮疹套裝主要分為大 set 同細 set。如果你第一次用，患處面積比較細，或者你想試咗效果先，可以揀細面積嘅皮疹入門套裝。如果患處面積比較大，可以先針對最差嘅位置護理7至14日，覺得自己啱再返嚟配家庭裝。入門套裝細分為3款，基本套裝有2件產品，沖涼加止痕膏；進階套裝有3件產品，比基本套裝多1支堅果油；全面修護套裝再加埋奶油凝霜，有4件產品。而王牌皮疹套裝就係家庭裝 size， 容量會大好多，適合患處面積比較大或者想長期護理嘅人。呢套就齊晒4樣產品，由沖涼、止痕、堅果油到奶油凝霜都有齊。以下會示範完整4件產品嘅使用方法。如果你買嘅套裝只有部分產品，直接 skip 冇買嗰個步驟就得㗎啦。第一步，沖涼。無論大 set 定細 set， 沖涼都有2個選擇。第一係液態做，消炎最快，用法最方便，直接喺身度捽就可以，佢都好多泡嘅。但係如果傷口較深，可能會有少少辣。11歲以下嘅小朋友或者幼兒，我哋會比較建議用相對溫和嘅硬皂。第二款係古法硬皂，要配合起泡網用嘅。硬皂再細分為輕度、中度同嚴重3款，按患處發炎程度揀嘅。如果唔知自己適合邊款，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做皮膚分析測驗，幫你了解點樣揀。用法好簡單，將成粒番梘放入網袋，濕水後直接喺身度捽就可以㗎啦，都可以捽到好綿密嘅泡泡嘅。去到傷口位置，記得細力啲，避免摩擦到患處。用後成個網連做掛浴室就得㗎啦，唔使特登拎出嚟。第二步，如果有醫生處方嘅藥物，要跟足指示用。沖完涼之後，先用醫生處方嘅藥膏，唔理係咪類固醇都係。如果冇處方嘅藥膏，就直接跳過呢一步。如果係類固醇嘅，用量好少就夠。搽嘅時候唔好出界，唔好搽落冇疹位，因為類固醇其中一個副作用會令皮膚變薄同埋變黑，唔好令正常皮膚越嚟越薄。按摩到吸收晒類固醇為止，就可以進行護膚啦。第3步，先油後霜，皮疹肌必學嘅護理法，特別係如果你搽好多嘢都仲係好乾。首先搽堅果油，用量唔需要好多，例如依家示範嘅1滴已經夠搽1對手掌或者一邊嘅手前臂。如果大範圍嘅，可以先擠1至2噴喺掌心，推開之後再搽喺需要嘅位置，透過掌心嘅熱力按摩到吸收晒為止。記住，有按摩係吸收得好多㗎，只係花多幾秒嘅啫。正確用量呢，皮膚表面絕對唔會油粒粒嘅。跟住就係搽奶油凝霜，注意用量亦都係好少就夠。呢個用量已經夠手背嘅位置，記得一樣透過掌心嘅熱力按摩到吸收晒為止。先油後霜，建議早晚最少各1次係日常嘅護理，可以因應天氣、皮膚乾燥程度調整用量嘅。如果你用開嘅 cream 搽完15分鐘就乾，即係滋潤度唔係好夠啦，強烈建議你轉用奶油凝霜，會比坊間嘅 cream long lasting 好多㗎。最後一步，止痕，痕就搽，冇限使用次數嘅。如果你喺半夜好易痕醒，可以喺臨瞓前薄搽一層喺患處，會好好多。床頭放定1盒止痕膏，一痕就搽，減少因為痕到瞓唔到造成嘅惡性循環。都建議大家隨身帶定1個止痕膏，因為有效嘅止痕先可以阻止新嘅傷口出現。如果真係有時冇喺手嘅，買罐凍嘅汽水，冷敷可以救到一命㗎。板娘提各位皮疹患者，我哋皮膚結構性嘅問題，皮膚表面缺油鎖水，會比一般人乾好多。一乾容易更痕，特別係轉季嗰陣。就算傷口好返晒後，都建議你哋最少早晚各1次嘅先油後霜日常護理，翻發率可以降低70%。我就係靠呢套方法斷尾嘅，希望你都一樣快啲好返。